想揾毛坯房自己裝修嘅，咁就冇錯過今日雅基樂萬象郡2期呢一間啦，仲係好靚嘅別墅景觀喎，陽台景觀好舒服喎，係別墅景同花園嘅園林景，呢個位置夠晒安靜，105方嘅3房2廳2衛嚟嘅，呢個格局非常之方正㗎。廚房空間都夠大嘅，而且嘅側邊呢仲有個生活陽台嘅，後期呢邊擺衣晾衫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雅基樂萬象郡呢一邊嘅話呢，既係一個成熟片區，而且樓齡呢都係比較新嘅。樓下呢就有我哋一個香港直達車，包括 T91嘅上落點都係有㗎。我哋呢間房嘅話，樓層雖然係中高樓層，但係佢睇出個視野，即係房間或者係陽台睇出個視野咧，都係別墅景同園林景觀嘅，所以佢睇出個視野舒服，咁成間屋住起身咧都係比較舒適嘅。咁目前呢套房業主嘅嗌價咧就係70零萬嘅，都喺小區嚟講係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套房嚟嘅。11萬嘅首期，月供嘅話2000零蚊就可以入手啦。如果你都係想揾毛坯自己裝修嘅，咁目前都係有幾間喺度賣緊嘅，你都可以一齊過嚟進行對比喎。